中秋啊，記得安排上呢個醃焗雞啦，包你屋企人個個都中意食噶，真係骨都入晒味噶。呢個咧係雞最簡單嘅做法啦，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得啦，真係新手都可以一次成功噶。時間過得好快啊，睇住又到中秋節啦，喺廣東啊過時過節肯定閃到隻靚雞噶。今日咧就買一隻靚雞翻嚟，整翻個醃焗雞。呢道餸啊做法好簡單噶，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得啦，新手都可以一次成功。材料咧都好簡單嘅，準備一隻靚雞、醃焗粉、蔥朵、薑片。我今日隻雞咧就3斤重，搭配一杯醃焗粉咧就啱晒啦。我平時整醃焗雞啊，好中意用呢個丸仔嘅醃焗粉噶，買過啲朋友都知道啦，嗰個味道又正，顏色又靚。次次攞佢咧整醃焗餸啊，真係夾到10條汗，你聞到香味啊！依家咧再加啲花生油落去，香上加香。嗱，攪均勻咧就可以插落雞身度啦。依家咧用手叉均勻佢，裏外都要叉均勻先得噶，咁樣啊先更加入味好食啊！個籠入邊啊都要叉噶，咁先入味嘅。佢入邊啊仲加多咗沙薑同埋黃芝士噶，所以顏色同埋味道先有咁正。中意食沙薑啲朋友嘅就啱晒啦。依家叉均勻啦，等佢醃製30分鐘入味先，醃得越耐越入味。電飯煲底咧掃一浸油，放啲薑蔥墊底，咁樣食起身啊又香口又防止佢黐底。雞籠入邊啊都要放啲薑蔥落去噶。好，將隻雞放落去，一隻兜入邊啲冇嘥啊，落啲料酒落去晾晾佢，到時食起上嚟更加香。喺旁邊晾，啲材料放晒落去啦，依家冚蓋，撳個煮飯鍵，煮飯時間就得啦。好簡單噶呢道菜，中秋快啲整俾屋企人試嘅啦。呢款醃焗粉啊，唔單止今日嚟咧整醃焗雞，平時仲可以整醃焗豬腳、醃焗魚，無論整咩餸都好好食噶。買過食過啲朋友啊，個個都有回扣噶。我咧就將咁樣醃焗粉放落視頻左下角啦，你哋有需要嘅可以點入去睇下。夠時間啊，煮嘅時間啊，成間屋都係香味。呢個醃焗粉真係好香噶，依家大家睇睇先。哇，好香啊，真係。吉雞骨睇熟唔熟先嗱，吉咧就吉口肉嘅位置，雞髀嘅位置，呢個位置口肉，冇血水出嚟咧就熟噶啦。呢個咧係雞最簡單嘅做法啦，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得啦，真係新手都可以一次成功噶。哇，個味道剛剛好。呢個醃焗粉嘅味道啊，真係好正，醃嘅時間又啱，焗嘅時間又啱，真係唔錯噶，又嫩滑又香。整呢道餸啊，個個都讚你大廚師噶，個味道真係超正噶，保證你食過一次想食第二次。